Hello， 大家好！話咁快又到星期五啦，咁我哋嘅廣東話節目粵講蘇格蘭又嚟啦。今日呢，小等第一日上班，有少少手騰腳震，爭啲搞出個大頭佛。嗨，大家好，歡迎嚟到粵講蘇格蘭。咁喺上個星期嘅節目呢，小等呢就去到愛丁堡嘅市中心啦，Haymarket 附近嘅兩個工地去睇下有冇請人。咁當時呢嘅策略呢就係睇工地護欄嗰啲承建商啦。咁第二日我就發咗 email 俾佢哋啦，有回覆嘅，不過呢，因為承建商其實係好大嘅一個公司嚟嘅，佢唔會直接請人啦，所以佢就叫我其中有一個咧就叫我揾佢哋嘅承包商試下啦。咁我就問佢係邊個啦，咁佢又話俾我聽係一個叫 Hayes 嘅中介嘅 agent。咁我又發咗啦，咁我今日上班其實唔係呢個 agent 請我嘅，不過就講俾你聽咧，同大家講下咧，呢個過程咧就有來有往。即係上個星期我發咁樣行出去，發啲 email，咁啊有少少互動，咁有少少叫做話進展咁啦嚇。咁我都 upload 咗幾個簡歷咧喺幾個網站嘅，咁就今朝早咧就9點鐘就有電話嚟啦，就問我即係咁樣講下啦，就問我可唔可以即刻去，盡快 as soon as possible。咁我冇理由唔去㗎，係咪？而家有得做就去啦。咁又好彩，咁呢個公司咧非常即係呢個工地啊，係同一個 postcode 好近。咁我就趕過去啦。咁啊，今日終於就上班啦。一輪嘴講到好似有啲急，又好似有少少囉嗦唔好意思嚇。因為小等呢，今日第一日上班，有少少乏力。其實就唔係體能上嘅攰，係精神上有少少緊張。你大家都知道㗎啦，第一日上班呢，去到一個新環境呢，你係懵下唔知做乜㗎嘛，好難揾到自己嗰個位置㗎嘛。咁我10點鐘到簽到，跟住又有人帶我去嗰個開工嘅地方。咁其實就唔會有人一手一腳話俾你知點做嘅，咁好多嘢都要自己執生啦。咁你去到去真係唔知做乜嘅。咁小等雖然就未做過工地，但係常識都係有嘅。咁每一樣嘢呢，有人做開，有佢個目的或者係有個進度。咁你唔可以話好熱心去幫忙，咁你唔識㗎嘛啲嘢。所以有少少開頭嗰半個鐘係有少少茫然，或者係有少少即係手點放好啊呢樣嗰樣。當然啦，老油條嘅一把年紀都叫做係老油條，都可以調節下嘅，但係多少有啲緊張嚇。咁好快呢，咁嗰個組長就叫我去一個地方做嘢嚇。今日做咗3件工作。第一件呢就係咁今日嘅工地係一個健身中心，咁呢係一個擴建或者係裝修翻新。第一個工作呢就係佢鋪嗰啲膠即係健身中心都知道鋪嗰啲膠，好多膠水鋪咗嘅，咁要鏟起身。佢係一個機器嘅，咁有一個黑人工友啦，咁佢就操作嗰個機器啦。咁我去到得我同佢啦，咁又唔會有人話俾你知點做嘅，都冇人會要求你做乜嘢嘅咁個組長就話俾佢聽，你幫佢啦。咁係啦，我幫佢，咁自己就要定位啦，係嘛？係得一台機器係嘛？咁你又未操作過，咁你就冇可能話去爭住去操作嗰個機器嘅，因為其實一個又好重啦，咁樣嗰樣咁。
咁當然個工友係好 nice 啦，佢都同我講話呢個機器咧好重，你唔識㗎，你冇搞佢先啦咁樣。咁你做咩咧？我喺度自己執生咁我咧就佢剷落嚟嗰啲，我咪執咗佢放喺旁邊堆埋一堆，因為咧好明顯剷完之後咧，肯定係又係要我哋去搬去垃圾桶又好點都好嘅，所以我提前幫佢哋執埋一邊咁啦。同埋個機器嗰條線咧，咁我咪佢轉身嗰時咪幫佢拉下線啊，即係好似割草機咁啦你要睇下條線冇俾個機器搞到咁咪做呢啲打下手。咁我俾自己嘅定位就係幫手嘅叫做話執頭執尾呢個第一份。咁呢度咧其實有少少緊張，有少少大頭佛。其實我覺得我做多咗嘅所以一定大家去到一個新嘅環境咧。即係我有時會同 Wendy 講啦，你唔好做咁多先，要睇定啲。其實反而我自己緊張咗，我做多咗嘅，因為我好似因為好似好急於要揾到自己個定位啊！我想知道我應該做乜嘢，所以咧佢攞個機器剷開一嚿嗰啲膠或者地氈都好啦嘅時候咧，剷開一角咧，咁我就去掹住佢，等佢向上捲起身。咁嗰個機器就喺下邊咁樣剷，咁就容易啲。即係佢冇咁樣叫我，咁我就自己去拎住將個角捲起身，等佢喺底下個機器剷入去咁。個機器即係原則上嚟講，呢個動作咧就係應該嚟講就唔允許嘅。當然個機器就唔係好鋒利嗰啲啦，又唔係好高速運轉嗰啲咧。佢係咁樣用力剷嘅，所以佢個刀面係平嘅，所以咧我睇到就冇咩危險嘅。但係喺我咁樣做嘅時候咧，有一個時間咧，有個人喺後邊行過嚟，哇！你哋做咩啊？咁佢又影咗張相嗰下我有少少驚啊！佢可能係嗰啲安全檢查員啦，因為小等呢段時間上嗰啲即係自己睇嗰啲課程嗰啲叫做health and safe 安全同埋健康嘅課程咧，呢啲動作基本上咧就係多咗噶啦。咁個機器應該係點？你就等佢自己嚟，你唔好接近佢咁但係咧，小等又急於證明自己又好，或急於揾到自己嘅定位又好，急於想幫忙又好，或者係就係咁攞手去拉嗰個地膠。危險係冇嘅，因為嗰個工人係好成熟嘅，佢睇到佢都冇講乜嘢，咁佢亦都覺得好似個效率係高咗喎，咁樣幫下手咁。但係應該就唔允許嘅所以嗰個人影相嘅時候咧，我好緊張大佬唔好啦，點喺佢走咗之後咧，我設想咗好多㗎啦，我話屌千祈唔好話聽日叫我冇嚟喎，大佬。因為安全咧喺呢度咧，其實喺工地咧係好重要嘅。所以我有檢討嘅，其實係有啲想當然好在到最後咧都冇即係喺即係落班嗰時候個老細咧就 see you tomorrow 啦。咁就得啦，聽日仲可以有得翻工。咁小等咧終於放下心頭大石，所以又呢個係一個提醒嚟嘅。雖然我啲觀眾咧應該就好少去工地做嘢但係咧都叫做提醒又好，分享又好啦。唔好太急即係或者係對我自己講啦咁慢慢嚟啦 ，take it easy啦，扎煙煙啦。呢個係第一個工今日做嘅。咁今日做嘅第二個工作咧就有少少體力啦就係要將個貨車嘅一啲紙箱搬落地下，然後再搬上去2樓。小等係一個人做嘅，後最尾嗰10零分鐘咧，有一個僆仔過嚟幫忙咧。呢個係算係一個體力勞動啦，但係都好唔係嗰啲石膏板咁重咧，嗰啲紙盒咧雖然睇起身有啲多。但係都唔重嘅，係好輕嘅。咁小等一次拎2個啦，就唔好話咁搏命拎3個4個咁拎2個
但係又冇話拎一個咁難睇。我唔知人哋拎幾多個啦，但係我自己我就又唔好太過係咯，即係唔好令到自己太辛苦，但係咧又唔可以話太吞泡嚇。咁啊，終於就係第二個工作啊！呢個係有個有意思嘅嘢嚟嘅。第二個工作咧，其實係1點半到2點之間。咁我差唔多完成嘅時候咧，有一個監工過嚟喎。唔係，應該就唔係叫監工，係監督工地嘅。佢話：你嚟呢度做幾耐？我今日嚟嘅。佢話：佢俾幾錢你啊？我好似聽唔明。我話咩？佢話：咁你有冇休息？原來佢係監督，你有冇休息嘅？因為佢1點鐘到1點半咧係有半個鐘休息嘅。佢話：你有冇休息啊？你食咗飯未啊？咁因為嗰個時間段咧，佢可能以為我做咗好耐，佢以為我可能係1點鐘開始做到差唔多2點，所以佢就係過嚟要問我，仲拎住個簿準備記。我話我休息咗㗎啦咁。佢話你而家去食飯啦咁。我話仲有少少啫，我做埋先啦咁。佢又喺度笑。咁啊係，因為剩翻少少啊嘛。所以咧呢啲工地咧，其實我覺得幾有意思嘅嚇，真係㗎。佢唔會話要你搏命咁去做啊咁樣。佢係有第三方或者叫有官方嘅安全檢查員去監督一啲嘢嘅。你該休息嘅時候，你一定要休息，就唔係話我要表現好啲，快脆去做辛苦啲，做多啲，唔係咁嘅。人哋呢度咧可能叫真係話長命功夫長命做嚇。仲有一點係好有趣㗎，佢喺嗰個框架嗰度咧，地基嗰度整少少嘢啦，因為可能要校水平啊，或者校方位校準啦。我見我2個工友，佢哋肯定係技術人員啦。搞咗好耐嘅，其實先做好少嘢嘅啫。咁後尾咧完成一度咧，佢就話：我聽到佢哋嘅對話就 ，Yeah, that's the tomorrow for tomorrow， 即係唔係 ，that's the problem for tomorrow， 即係呢個係聽日嘅問題啦。咁意思就係得㗎啦，今日搞掂咗㗎啦。咁就係咁嘅，就唔係話要一下子要做晒所有嘢，係真係要按部就班啊。幾有意思。咁今日做嘅第3個工作咧，就搬完呢個紙箱之後咧，其實已經進入狀態㗎啦，就已經冇所謂㗎啦，即係叫揾到自己嘅定位啦。當你做完咁多嘢，身水身汗，咁你又好似就算你企喺度無所事事，你都唔係好擔心㗎啦。無非就驚人哋話你好似冇嘢做咁，係嘛？但係我成身都係汗喎，或者係我個樣你睇到㗎，出咗力㗎咯喎。咁我其實嗰種自信又唔同㗎嘛。我做咗嘢係嘛，所以我再企翻去大家做嘢嗰度咧，我又唔同㗎喎。咁同埋今日個工友咧又好幫忙啦。佢又問我嚟咗幾耐，我話幾個月啦。我話呢有時好 exciting 啦。佢話係啊，幾個月啱嚟係好 exciting 嘅。咁佢話有時候又 horrible 啊，好緊張啊。我話係啊，咁我話你要幫下手啊，我唔係好識嘅，有啲我該做乜嘢你一定要話俾我聽啊。佢 OK 㗎啦，咁樣一個黑人朋友非常之 nice。所以咧，佢又教咗好多嘢啦。咁我睇佢嚇，佢唔會話同你講嗱，我而家教你做乜嘢你要睇住我。佢唔會嘅，但係咧佢會咁樣做，咁你就自己要執生嚇，都係嗰句啦，要執生啦你要睇人哋點做啦。咁然之後你就咩㗎啦？咁佢其實第3個工作咧就係掃地，掃地都即係。其他啲工人咧就離開咗工作現場啦，咁我哋就清掃現場啦，將個地下嗰啲垃圾掃咗佢，鏟上一個手推車，整理下咁，呢啲都算係培訓課程入邊嘅，都見過㗎啦嚇。咁係咯，不過培訓課程無非就係更官方啲啦，就話你唔可以就咁直接攞掃把嚟掃。因為有灰塵，咁你要先灑水或者係如何這般咁。但係去到現場咧，就好多時候會變通少少嚇。因為冇人啦，大家走晒啦，咁你其實就有好細嘅範圍，又唔係好咩，你自己睇到唔係好多灰塵，咁又冇所謂啦。
咁啊掃起生產呢個就係收集完啦，將啲垃圾鏟上個垃圾車，今日嘅工作就完成啦。講咁多，唔知大家聽到會唔會有啲悶嚇？無非就係小等上班啦，第一日上班啦。今日係星期四，咁呢條片應該星期五發啦。我今日第一日上班，聽日都要去上班。咁我唔知，我希望我可以 make it a week、a month、2 months 即係我希望我可以撐得住啦，就唔好話有一日老細話你聽日唔好嚟啦咁。因為我覺得都幾開心嘅有工開同埋離屋企好近，咁就又唔使急住買車啦，慢慢都唔怕啦。考牌又唔使太慌張啦，咁對個人放鬆啲，慢慢嚟先算，就係咁啦。多謝大家咁順喺呢度咧就同啲朋友講聲啦。如果你睇呢個節目咧，小等咧同 Wendy 咧就嚟自廣東咁我哋喺清邁就住咗1年。如果有對清邁有興趣嘅朋友咧，大家又可以不妨睇下小等以前嘅視頻。咁接落嚟咧，我哋一定會更多嘅分享啦，喺呢個蘇格蘭愛丁堡係咯，睇下小等可唔可以撐得到幾個月咧？會唔會俾人老細話你唔好嚟啦咁樣？或者跟住咧，小等又會買車揀車嘅，或者學考車牌嘅一啲分享啦。到時有車咧，又可以周圍去啦。到時又唔同噶啦好多呢度嘅分享，小等都好期待多謝大家 like、share and 訂閱，多謝，拜拜。